嚟我哋查一查張涵予嘅《是少年》。其實我真係覺得呢個盒幾高級下，我幾中意呢啲細盒，好過是團好大份，喺大陸搬過嚟真係唔方便。我第一次拍開箱，如果有邊度做唔好，請多多見諒。我初頭見住周邊嘅預覽，以為會整體係綠黑色系，結果佢整出嚟咁鬼夢幻，我仲話自己冇買到。呢張頭卡其實係咩用㗎？有冇人知可以評論下話俾我聽？我初頭買就係為咗隻戒指，結果佢大到根本就我哋女仔係戴唔到嘅，我最終都係偷偷地綁翻入去。喺我努力綁緊嘅期間，隔離呢位已經開始欣賞緊明信片，講真真係幾靚仔。跟住就輪到我啦。嚟到我哋最期待嘅刷卡環節，如果有睇我小紅書嘅話，應該知道我刷咗咩卡噶啦。其實我最想要就係蒙眼嗰張，跟住隔籬嗰位就話一定要反住嚟講啦，就指咗最下低嗰張。呢個其實冇乜用噶咯，我覺得我最終都係求想刷到嗰張。我對拍立得係冇咩特別想要，邊張都 OK， 手寫卡好似都幾好嘅。第二張就係我哋唔係幾想要嘅，因為覺得其實張卡幾普通下咯。而之後就係鼻芯啊，嗰張係我哋都幾想要，其實4張卡入邊只有1張就係唔想要，結果都抽到。結果第3張有瑕疵，有3道劃痕，我已經申請咗售後啦，希望佢唔好要我等太耐啦。之前我售後2張真係等咗成幾個月佢先送到過嚟，好彩係冇瑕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我都諗唔到我可以將8幾分鐘嘅條片剪到得返3分鐘。咁如果大家對我剪有咩建議都歡迎喺下邊評論，我會盡量改善。